嚟到呢條4號線啊，碧沙湖站啊，5號出口。做咩無端端介紹地鐵站咧？因為我哋改咗行程啦，因為攰啊，好攰啊。本來要去骨子洲，但係骨子洲應該今日4日咧，多人都癲啦。咁其實都係想同阿毛主席影幅相啫，係咪？咁我都係上小紅書啦，小紅書介紹就係嚟呢度嘅對面呢度。過咗去對面馬路咧，咁就可以有個位。嗱，我哋已經見到阿毛主席個頭啦。呢度啊，嗱，呢度已經見到阿主席個頭啊。哦，幾好喎！即係人咧，而家大咗咧，最緊要求舒服啊！我唔想逼啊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咁唔係好多人喺度。嗱，咪見到啦，阿主席係咪先？喺度影得啦。係啦，其實個個都喺度影就得啦，使乜去咁遠咧？影完就走人。睇下對面岸啲人多到。總括嚟講，呢個位係 O K 嘅，不過你咧要 zoom 大佢啦，跟住咧咁就要行到好遠，跟住 zoom 大個人，咁就影到個人嘅半身加埋阿毛主席個頭啦。呢度好多好愛國嘅人士啊！話說咧，有啲餓啊，想食意粉，俾我發現到喺重慶嘅時候，嗰間幻師咧，佢呢度都有分店。咁本來其實佢介紹咧要去江邊嗰間叫大悅城嗰邊嘅，好靚㗎。喺江邊嗰度有夜景啊、江景咁樣啦。咁但係唔得啦，好攰。咁我翻酒店附近有間解放西路附近有間分店，所以我翻去嗰度食就算啦。哇！而家準備去廁所，但係呢個場冇理由唔影啦，打卡嘅喎，正喎。好，嗌咗呢杯叫冰檸海底椰，青檸味好重，椰子味唔重反而 OK 嘅啦，清爽。叫咗啲咩咧？有個雞米花、爆米花、炸雞，唔辣嘅，肉醬意粉超好食。重慶嘅時候食過，攪勻。跟住呢個係個炸薯條啦，跟住一個迷你嘅披薩仔咁樣，食少少咯，夜啲菜食。哇！好笑啊呢間嘢，話説入邊啲嘢咧，全部都係巨型嘅，你睇下，大，好吸引喎，其實都好笑啊呢個，好多魚，好大盒 Oreo 啊！真係食死人啦呢個，食到幾時咧？我話呢啲食幾耐咧要？其實好抵食嘅，香港都要40蚊，如果可能，即係幾桶已經係啊，好大盒咁大盒，都係45蚊，係咪黐線㗎？波士街呢度有呢間大董烤鴨啊，北京嗰間嘢。但好似唔係好多人食咯。呢度有個美食城啊，轉過去。不過今日好靜，爭好遠喎。今日星期日，尋日星期六，爭好遠喎，係咯。我想講啲茶顏悅色咧，真係多過7啦，真係黐線。好啦，卒之要試我嘅一個豆腐，10蚊5塊一個。哇，好似好講究喎呢個整得，又要滲啲嘢落去，跟住又要加啲湯。即刻試下佢哋嘅呢個臭豆腐先，唔臭喎，其實我哋香港嗰個臭啲喎。中間嗰劈嘢咧，橙色咧，少少微辣，加埋頭先個辣椒油咧係有啲辣嘅。呢個美食街好勁喎！好靚，因為又係嗰個問，我諗又係因為禮拜日嘅緣故，少人啲。跟住呢度見到火宮殿，原來就喺波子街度入邊啦。依家好出名嘅，應該係好似食小菜咁嗰啲，食湖南菜啊咁樣啦，裝修得好靚，係真係靚嘅，入去望下不如。
頭先嗰度有小食食，呢邊就係有酒樓，有個湘菜。呢間嘢叫做湘菜首府，不過冇人食嘅，因為應該就嚟閂門，因為而家成9點幾。望下，咁可能呢邊就會有啲好正統嘅湘菜食。睇下啲價錢，4人餐398啫，6人餐598，即係大概全部都100蚊就有。不過都係食小食嘅啫嘛。咩啲菜豆腐、糖油粑粑，但係有小炒黃牛肉、蒸排骨。2人餐3388啊，唔係3000，係388。行到波子街尾有個叫印象城 In City， 好多大型嘅商店啦，有間 Uniqlo 喺度，好正，好大風啊！你睇下，因為開始翻風，佢驚吹亂個頭應該。哇，開始好凍，聽日傳聞會跌到4度，預測係4度，睇下聽朝係咪4度。過咗呢個印象城之後咧，好嘈呢度，因為見到係地鐵站啦，咁跟住又有好多嘢食喺度。哇！唔怪之得咁熱鬧啦，出翻嚟呢度又係黃興路步行街啊！好啦，我哋試埋長沙必食梅菜扣肉餅啊！好啊！哇！新鮮滾熱辣，10蚊梅菜扣肉餅啊！唔知啲梅菜扣肉同香港啲味一唔一樣咧？好，即刻試下先。好香梅菜味喎，好得意喎！OK 喎，幾好味，幾好味啊！即係好似我啲梅菜扣肉餅係嘛？甜梅菜喎，極度懷疑呢個係網紅啊，直播緊啦喺度。好多嘢食喎呢條街，解放西路。咁而家我哋行翻嗰邊咧，就係叫做去緊嗰度就係叫做太平爐街。我想行下嗰度，因為未行過。到啦到啦，其實就係今宵零食很大嘅對面。就係太平老街，另一條有嘢食嘅一條街。入到嚟有個美食城喎，好靚，裝修得好靚，好似嗰啲千與千尋咁樣。母子生煎包好正，見到啦，呢個係小籠包喎，灌湯包。好香，我又聞到菜豆腐嘅味啦。試下個母子生煎包，母子生煎啊，即係生煎包咁細粒，幾得意啊！Sorry， 因為嗰啲辣味，唔係辣粉啊，周圍嗰啲辣味啊，唔係用咩咁唔辣？嗰啲辣啊，我聞到啲辣粉咋，不過油冧冧咯。我都係覺得上海生煎包食啲上海。有茶絲，可以試一下嗎？這是什麼茶？是一款綠茶，叫做有涼風。好好，謝謝。試下先。綠茶喎，你冇飲啊？有啲奶喺入邊啊，幾好味。依間品牌咧，應該好似係茶顏悅色嗰啲 friend 嚟嘅應該。喺個戲台嘅左手邊有間叫西牌樓啊，好多人喎！呢條街入邊，入去行下，即係叫做行咗2晚，今日第2晚啦。尋日行一條黃興路啦，咁跟住又即係今日就波子街、太平街，而家行呢個西牌樓。我覺得我中意波子，唔係我中意太平街，同埋我中意呢度呢個叫做西牌樓。因為咧佢細條咧窄啲咧，我覺得開心啲。因為嗰啲黃興路啊嗰啲咧太過商業美濃。蒸餃應該唔辣㗎啦，呢啲係咪？除非你自己落辣椒油。
咗咁耐，長沙粉先最合我河車。係啊，我諗呢個可以唔辣嘅，叫佢肉絲餅嗰啲咧，同佢講聲唔好辣，唔係可以做唔辣噶嘛。佢呢度好簡單，你睇下佢，就係咁樣啫。一碗長沙粉用心才夠味，呢間嘢真係幾靚，唔錯。我就嗌咗個呢個排骨肉丸啊，有啲辣椒噶啦。呢個叫佢唔辣嘅一個肉餅肉絲啊，原來佢個係咪啊？肉餅原來黐咗喺個蛋度嘅，咁樣嘅肉餅煎蛋，睇落去好似好好味，但係都係有少少辣椒啊！你睇下嗱，冇辦法，叫佢唔好辣都冇辦法。另外呢個豬肉包，你點走呢個辣椒佢咯，好嚟啦。微辣呢個都幾好味，不過又係食完我又開始興合合。個湯底好濃郁啊！啲粉真係幾好食，即係河佢哋其實佢唔係河粉，佢哋叫米粉㗎，但係我哋叫河粉肉丸咯，都幾好味。個排骨都好腍。啲腩肉嚟嘅。呢個就係12蚊有6粒嘅豬肉包。跟我哋有啲唔同咯，我哋佢個麵包皮比較腍，濕粒粒咁咯。我哋香港啲蒸包係乾身噶嘛，咁又唔係好難食，個肉都幾好味，入邊個豬肉都幾好食。咁頭先咧咪話嚟咗碗辣咧，咁阿姨好好，阿姨好好，幫我哋糾纏完之後咧，就換翻個唔辣嘅，但係我哋就試辣唔辣，即刻試下係咪真係唔辣咧？而家應該唔辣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有老人家一啲辣都唔食啊，真係，係咪好啲咧？直情唔辣係啦，整錯咗咯，所以大家小心啲啊！嚟湖南咧，如果唔啱食就真唔好，再諗下啦。嗱，話說呢間公社咧係好 hit 嘅，你睇入邊跳緊舞嗰啲人。玩死人嘅天氣，一嚟到23度，尋日26度，而家得翻7度，跟住又落大雨喎。好彩最後一日啫。好，食早餐而家，去翻尋日嗰個潮中街有個叫雙燕樓啊，食啲糕點啊。我想食雲吞啊，因為早餐店啊可以做，晏晝下午茶點啦，即係飲下茶咁樣咯。我哋睇睇啲嘢食。朝頭早得呢啲雲吞水餃，有米粉，咁另外就得啲小食啫。阿太過嚟加呢啲嘢。我哋啲麵啊，應該係哇，好犀利，好大鍋。包餃子，阿靚女喺度加包餃子，水餃雲吞。牛腩粉係咁樣嘅，一睇就知應該嗨嗨㗎啦。因為佢啲牛肉撈咗辣椒，溝晒個汁，但係肉絲真係唔辣嘅。佢係清湯辣，咁唔辣嘅有啲肉絲。哦，依個就係嗰個雙燕豆皮啊！有啲糯米咁樣，幾得意啊！嚟埋我心愛嘅雲吞，好正，睇落去都好正，你睇下，細細粒，正。咁即刻嚟試下我心愛嘅雲吞先。好，試下先。鮮肉雲吞，好食。有豆味嘅，但係就唔係好甜嘅，幾健康。但係我中意飲維他奶，香港維他奶多啲。重頭戲，試下個湯先。少辣啦，不過又係肯定越食越辣。唉，係啊。試下個粉。都係好食㗎。我好中意食河粉、米粉。佢個米粉，
啦，今日嘅景點就係岳麓書院，係中國4大書院之一，即係古代書院。咁我哋如果搭車嘅話，打車咧，打滴滴啊嗰啲的士咧，就嚟呢個東方紅廣場啦，因為係會最近嘅入到去。因為岳麓書院咧係唔可以車係到唔到，要行入去。咁而家地鐵站搭地鐵咧就4號線湖南大學站2號出口。咁我哋嗰個岳麓書院咧就喺呢個毛主席嘅呢個右邊呢個入去。百度地圖話行5分鐘。嗱，呢度咧門口要現場買飛嘅，預約景區嗰個咧係去另外嗰個岳麓山。咁呢度唔關事，一定要嚟呢度即場買票。買唔到咧，呢度有個窗口，人工窗口。嗱，咁所以一般成人咧係40蚊，啲兒童啊嗰啲咧，仲有60至65歲都20蚊啫。免費就係嗰啲14歲以下、65歲以上。可以啦。其實入到嚟呢度仲未正門嘅，正門仲要喺嗰邊先係一個正式嘅門口。呢度只不過係售票處嘅門口。咁另外就左邊有個中國書院嘅博物館。咁我哋一齊睇睇嗰個呢度嘅全景啊！好大喎，好大好大。咁我哋一齊睇睇佢呢度嘅簡介。其實呢個書院呢，喺北宋嘅年代976，頭先我計過1000唔知幾多年啦。總之1000年啦已經嚇，4大古代書院啦，古代4大書院之一。經歷咗宋元明清啊，到而家。咁而家呢，就嚟咗變做湖南大學啦。呢個岳又同嗰個岳唔同喎，係咯。嗱，係咪啊？兩個岳嘅，呢個可能係簡體字嘅岳，唔知唔識。哇，好清幽啊！呢度唔可以嘈啊，但係啲大陸人講嘢好大聲啊。咁話說咧，呢度咧係一個講堂嚟嘅，忠孝廉節堂。咁而家係一個清朝嘅康熙嗰陣時重建咗噶啦，所以先至咁新淨。呢度有個呢個書院嘅歷史陳列館。有興趣就不如我講俾你聽，古代古時最4大嘅書院係咩呢？一間叫做崇陽書院、白鹿洞書院、應天府書院同埋呢間岳麓書院。喺邊啲位呢？呢啲位喎。而家我哋喺呢度啦，白鹿洞好近，應天府喺呢邊，仲有間崇陽，就係呢4個啦，1、2、3、4。呢度啊有湖南大學牌匾啊，毛主席寫嘅。呢度佢話阿毛主席喺度住過喎，間房。呢度有個孔子像啦，咁原來係香港孔教學院阿院長敬立嘅。即係反正我俾咗40蚊嘅，呢個係行埋呢間中國書院博物館啦。最後一餐啊，因為食完就我哋去車站。想食翻啲西嘢，都係嚟翻潮中街。我覺得下次有機會再住喺潮中街附近係唔錯嘅選擇。又係嚟咗間嗰啲充滿朝氣，不過而家太早啊，星期一同埋冇人食，但係呢間嘢真係幾靚幾舒服。佢呢度係食漢堡包同埋意大利粉嘅，咁漢堡包佢就講咗咧得2種辣啫，其實。
呢個叫疾步同埋傲慢啊，係辣嘅，其他嗰啲係唔辣。咁我哋嗌咗個經典漢堡一半唔辣嘅，咁跟住另外就全部意粉得一隻唔辣，得番茄唔辣。咁我就試下個芝士牛肉辣，因為佢門口推介。咁另外就嗌咗個湯唔會辣啊，南瓜湯問咗啦，汽水10蚊任飲，好感動啊，係啊，飲翻啲南瓜湯，試下先，即刻要食西餐好感動，凍嘅，咁得意嘅，呢度啲湯係凍嘅，佢唔係熱嘅，佢呢個食法係凍湯嚟嘅呢個。都唔係嘅，個底暖暖地咯，唔會好熱啊。好，老人家嘅番茄麵，啊唔係，佢叫番茄麵，其實係螺絲粉。試下個味先。哇，好味喎！新鮮熱辣喎，好食啊！即係唔好講笑，啲湖南菜令到我食到嘴咩？係咯，幾靚仔個漢堡包。有番茄生菜幾靚，試下個薯條先。哇，熱氣死，超好味個薯條。好啦，呢個係辣牛肉芝士通粉，好正咁喎。試下先。墨西哥嘅 style 啊。喂，好啊，我呢個細細兜啊，唔使咁大兜。你嗰個好大兜。你呢個大兜啊，我呢個細兜。試下個漢堡包，哇！哎呀，呢個要戴兩隻手套。哇！佢個牛肉好味喎，肉質豐富。係啊，都係要戴兩隻手套。兩隻一轉頭嘅。即係呢間咁嘅意大利粉漢堡包真係真心推介啊！啲年輕人又〜好鬼好禮貌，跟住好服務。其實成件事就係呢個長沙，我都發覺好多年輕人好後生，好有活力咯。呢個城市我覺得係真係幾開心嘅。係，即係加油啊！香港啲年輕人係嘛？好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我啲片，仲有你 subscribe 快啲 subscribe 啦！我要上6000。好，拜拜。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條片，未 subscribe 嘅快啲 subscribe 我頻道啦，拜拜。